好，大家好，呢個係呢個2026年2月27號嘅 Daily Challenge，就2303023000，大家睇下先啦。OK，round one，round one 係呢個嘅安道爾啊。咁嗱，開張圖，我唔知點解我完全 feel 唔到係安道爾嘅第一時間，我係 feel 到好似奧地利啊嗰啲咁，因為我見到我記錯安道要係短車牌，所以我見到長車牌我就以為歐盟牌，因為我見到架車好似有歐盟牌頭先，所以我冇我話係奧地利開始，但係諗諗下呢架車有條短天線就好似唔會喺奧地利有任何出現嘅，所以係啦，我就喺度行下啦。跟住應該呢度差唔多可以慢慢諗，應該係安道爾嚟嘅。我再 check 下啲牌，咁見到係喎，都係短車牌，咁應該係安道爾冇錯啦。見咁多山同埋啲屋嘅設計都係似安道爾嘅。咁安道爾呢個國家好細啦，咁點樣去其實你揾到 5K 都冇乜所謂，都唔會爭幾多，都係100-200咁樣，都冇乜太所謂嘅啦。所以就我都冇乜運。我記得我而家應該係按住好似仲未係好確認嘅安道爾，我再望望車牌，跟住我而家開始咁應該，我記得好似差唔多呢度已經知係安道爾係啦，我選安道爾啦。跟住我就諗下睇下附近多唔多似唔似個超大嘅地方啊？我感覺又唔算大到去邊，所以睇下係啊，應該係安道爾啦，就唔係德文嚟咁就係安道爾啦。然後攞叫咗條 main road 啦，即係大少少嘅，見到去 Francia 嘅，即係去法國係咪好似？我唔知係咪，好似應該係咁意思，指法國啦。咁就係啦，見到 AD 即係 Andorra 啦，安道爾。跟住我就望下周圍啲景，睇下冇地方名又寫啦，或者近邊度咁啦。跟住係見埋安道爾嘅波勒啦，又對有條路啦。我就求其揀咗最大個 city 咁撳下先啦。你去返原點睇下，會唔會有其他似啲咁嘅嘢啊？又見到佢呢度啲曲嚟曲去嘅路，咁就求其撳咗啲啦，因為真係唔太熟悉點去 region guess，因為安道爾始終唔大，同埋所有地方個樣都差唔多，所以冇咩特別資訊就好難 region guess 到嘅，所以就係啦，就係隔離嗰個城市。Round two 啊，去到呢個嘅阿根廷，有呢個阿根廷嘅舊車牌，就車牌中間有一個黑色嘅點啦。然後至於點樣去 region guess 就唔知，我就行下望下有冇地名，因為但係阿根廷都好少會有寫地名嘅。我玩過咁耐，好少見到阿根廷有地名。通常睇個 vibe 啊，或者其他嘢去判斷佢係邊頭咁咯。跟住呢度阿根廷嘅電線桿啦，就一直喺度 scan 緊啲牌，睇下有冇寫任何好用少少嘅 information。但正常嚟講，應該就唔會揾得到嘅咧。
加上如果遇到我都唔知係唔係。我再望下啲圖啊，有冇啲地方我想撳嘅，睇下。直行啦，然後見到到頭咯喎，跟住見到有個好似幾大嘅，我唔肯定係湖定乜嘢，好似又似海又似湖，我唔肯定。我就求其望下呢啲細啲嘅湖啊之類咁樣嘅地方，睇下有冇啲係似樣，但係冇一個似，真係冇一個似。我就其加個最大，求其撳下。跟住諗下正常嚟講呢頭，因為我諗個景其實似係南部嘅阿根廷，冇諗過咁北啊去到。咁個景唔似咁北嘅阿根廷，所以同埋好似呢頭可能見到少少山嘅完全，我見唔到，所以我就諗應該就唔係啦。呢頭我就落翻少少啦，望呢啲，我感覺好似差唔多呢，我而家 scan 入去嘅呢堆度嘅。就望下有冇寫地方名啦，豬油博冇又求其撳個有個湖啊地方咁樣就算啦，所以我就落南少少係啦，就求其撳呢堆咁樣，跟住點知 find out 原來係海邊嚟嘅，原來冇諗過原來嗰個係海邊嚟嘅，不過唔緊要。好，round three 就到呢個嘅，呢個係葡萄牙，但係唔知點解開始我睇啲電線杆，我唔以為佢係法國同西班牙嗰個電線杆，我認錯咗，因為我見唔到好明顯個窿窿，跟住我最後 realize 呢個係葡萄牙，咁我都知係嗰個咩啊？嗰兩個海外嗰兩個島，馬德拉島同埋另外一個唔記得叫咩。基本上你見到一個好似個個誒、呃，你感覺個鏡頭影落去好似有少少奇怪咁樣，就會係通常係馬德拉島同埋呢個另外一個離葡萄牙好遠嘅嗰兩個島。我而家仲睇緊究竟係唔係葡萄牙呢？因為我唔知點解望到個電線杆，我以為係法國西班牙嗰個一格格嗰個電線杆，因為正常葡萄牙會見到啱啱呢個窿窿嘅，同埋我呢排見到PT 即係肯定葡萄牙啦，咁我都肯定嗰兩個島噶啦。然後再行下，再 check 清楚次，肯定係葡萄牙先，因為嗰啲 doc PT 啲有時會呃你嘅，所以我就 zoom 埋去係啦呢度啦。我而家最想望係有冇山，呢一個島岸上山就冇咁多嘅，然後應該我會去 scan 嘅嗰個馬德拉島山就會多啲同埋高啲嘅。我感覺呢邊個山就唔算太高，所以諗可能係呢個島之類嘅。然後我而家 zoom out 去 scan 埋呢個係咪去馬德拉島定咩？係啊，睇下我感覺個山對唔上呢個山。如果係有個一個嗰邊應該好多，即係連貫住成個島都係好高嘅山，所以我就應該唔係呢個啦。我就 scan 翻係呢個，但我感覺個地形都唔係好似嘅，但我又唔清楚佢呢個島嘅隔離嗰個圓形嗰個島有冇街景，我就唔清楚。所以我最後都係冇 scan，我再翻 check，即係再 check 多次係咪肯定冇一個，睇下應該唔係啦。而家再望下周圍睇下有冇寫。我其實按照好似想揾街名之類，但係正常應該冇街名。然後對翻 angle 睇下有冇啦。跟住我睇其實完全唔啱嘅，所以我就覺得奇怪。所以係啊，最後點知係隔離呢個島啊？不過都按照都係同呢個島一樣嘅啫。
不過唔緊要。OK，去到 Round Four 係呢個嘅土耳其啊，叫做 DUR 啦，我就快啲 zoom 到土耳其度，因為我知啲大公路正常好多時會有公路名咁嘅。然後就有講㗎啦，即刻有路名啦。然後有個 E916啊，但跟住我而家係我跟住好似係揾緊呢個 D650嘅，唔係想揾 E916嘅，因為 E916正常呢啲高速會係好鬼長嘅，所以揾到未必有太作用，揾到 D650或者 D38先有用啲，所以係啦，我就喺度真係 scan 下啦。見到650呢條見到啦，跟住916就下邊啦。然後再碌低少睇見到條 D38，因為有時通常再細啲即係 D38啲路會比較可順少少，可順過呢啲 E916嘅。跟住按照我到最後都係見唔到呢條 D38，我唔知點解，好奇怪。不過唔緊要係啦，就係啦，繼續 scan 住呢度，跟住見到係啦呢邊650。咁我諗都應該係呢頭嘅，可能交匯處呢頭係啦。然後行少望下前面個牌有冇更多 information 啦。跟住再睇都係寫 D38，跟住我而家先見到，原來係有嘅 D38。我嗰時發雞盲睇唔到，成日都係咁眼殘，成日都睇唔到。跟住又揾翻個啱 angle 呢條啦。跟住我見到一樣好奇怪嘅嘢，佢有寫嗰個有個 city 叫做 E 字頭嗰個，我唔係好識讀。係呢個第一個，我印象我而家你叫 zoom out，我就即刻揾翻個 city，我記得喺上邊嘅喎，但點解會寫嗰個方向嘅？但係所以我就覺得奇怪，我就開始覺得唔係我呢度啦，因為正常嗱係咯個方向係對唔上咯，就係話，所以有啲奇怪，我就喺諗咁會唔會唔係呢度呢？又第二個位遲啲，我見上面D650上面都有嘅喎，咁唔通係上邊？因為最主要當時見唔到條 D38，如果叫條 D38我就肯定呢個，我就肯定揾到 5K 嘅啦。不過呢個係我嘅係4999，但係都係啦。所以正常我係揾埋嘅，我揾埋冇先算嘅，但係係啦。我睇下，我真係覺得好奇怪。但係點解我咁寫？因為佢應該係上完高速，然後會兜到去嗰邊，所以係啦，就4999爭少少啊。係啊，不過唔緊要。嚟到最後一題 Round Five 係呢個嘅馬來西亞，見到一個馬來西好東南亞嗰頭嘅景啦，見到電線桿有黑貼紙啊，咁就知係馬來西亞啦。然後見到停止牌寫嗰個好長個 B 字頭個字，唔記得點讀。然後我就揾下睇下附近有冇啲，我唔肯定，我話有冇啲類似咁嘅嘢嘅名之類嘅嘢。但正常嚟講應該揾公路名好啲，因為馬來西亞都幾常見嘅公路名，所以係啦，我就呢度睇下見唔見到。但正常我唔應該嘥咁多時間揾呢啲嘢，揾到作用唔大。然後我就 scan 下呢邊，因為聽講話嗰邊都會開始有少貼紙，即係沙巴啊、沙勞越嗰邊都會有少貼紙出現，所以唔清楚。然後我就望下呢邊都係同一個牌啦，即係冇乜用啊，真係。跟住我再望清楚啲，然後見唔到有冇嘢繼續行啦。跟住交匯處啱啱好有個牌，見到一個 D241185 D29，好快揾到150啦。然後8號係嗰邊都見到，然後我一直揾嘅話唔到就係條 D241啊，唔知點解睇唔到。然後見到呢個係應該啲
彎彎地嘅路，好似呢頭咁又係啲路彎彎曲曲轉嚟轉去咁樣，我就諗應該係呢一頭啦。我對翻 angle 睇下有冇啲似啲嘢。不過呢度係有啲問題嘅，因為其實8號係指去南邊，咁我就應該去8號以上嘅地方，即係向東啲嗰邊去 scan 嘅。我嗰時啊眼大，我睇錯咗，我以為8號係向東嗰邊去，即係而家嘅北方嗰邊。但我睇錯咗我以為佢係同185係反方嘅，所以我以為我呢啲位係我呢頭，所以我係點 scan 都 scan 唔到。但係條 D241我唔知係眼殘定點啊，係揾唔到。我見到呢頭全部有 A 啊嗰啲剩，但係見唔到有 D 字頭。咁我就唔死心，就剩翻幾秒就求其撳個位啦，就呢頭 hatch 少少算啦，就係啦。點知就去翻上少少呢個路口係啦。好，咁就今日嘅 day challenge 就去到呢度。